係 Celia。好多朋友咧移民到英國嘅時候咧，其實都放棄咗高薪厚職，好多時咧都係有姐姐幫手煮飯嘅。但係嚟到英國，依家所有嘢都要親力親為，原本無飯主義嘅人都要煮好多餐啊。於是我就諗，有咩可以喺 local 嘅 supermarket 可以買到又平又好食嘅食材，而且容易煮又有香港特色嘅呢？呢個就係漢堡扒啦。佢仲可以慳返好多醃肉嘅時間，同埋佢真係可以煮到好多港式嘅菜式。希望今次分享呢幾個菜式，等大家容易又慳慳地煮返餐好餸。今日就會整呢個生炒牛肉飯啦。咁平時整生炒牛肉飯呢，我哋就會需要醃呢啲牛肉啦。咁因為我哋用呢個漢堡扒呢，佢已經預先醃好咗啦。咁我哋仲可以慳返醃嘅時間。咁呢，我今日呢就唔用生菜，就用呢平時我哋喺 local 超市呢就買到呢啲椰菜花，好多時呢都會有呢啲葉嘅。咁其實外面呢啲葉呢都可以用嚟食嘅，我就用呢啲葉嚟到炒呢個牛肉飯啦。So good, baby, so good, so good. Every single day we spend a part, I wanna be with you. Baby, take my hand, hold it tight just like you do. Feels so good, so good. 咁我哋留返啲葱呢，咁呢個根呢就浸落喺水度。咁呢啲葱就會不斷地生，咁我哋就有無限嘅葱可以用啦。